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我 channel。今集咧嚟到呢一個嘅中山啊，純玩2天啊，咁啊去呢一個嘅羅湖集合啦，第一次咧參加呢個美食之旅嘅，咁所以對我嚟講咧都有啲新鮮感，因為我之前都未參加過嘅，咁啊一齊睇下我哋今次去邊度玩，同埋玩咗啲咩，食咗啲咩啦。第一餐呢，就係食呢個任食嘅走地雞冬瓜宴啊，咁啊都幾得意㗎。嚟到呢個祝福閣啊，之前呢已經嚟到啦，一上碟呢已經係有2隻雞等緊我哋啦。咁啊上一次呢話任食呢，我哋呢食到第3隻雞嘅時候已經唔俾我哋加啦，不過係另一間旅行社。跟住今次呢，我哋一行呢就有12個人，不過呢張枱呢就少少細，你睇下我哋大家咧大嚿呢，就比較逼咗少少咯。咁我算啦，佢都冇俾大枱我哋。咁如果10個人呢，其實就叫好啲咯，就會舒服啲咯咁樣。咁啊，跟住呢，佢開頭呢都會有啲員工幫我哋去錄嘢啊，咁樣都幾好服務㗎。跟住亦都會有頭先嗰個飯啦，非常之好食。食飽飽之後呢，就喺隔離呢，就係第2個行程。第一個行程就係去呢一個嘅食飯啦。第2個嘅行程就係嚟到呢個沙江墟啊。不過呢，呢個沙江墟呢，雖然喺我哋打邊爐嘅樓下啦，但係呢，今日唔係墟日之餘呢，佢可能而家呢比較曬嘅，日照時間比較長，咁所以呢，天氣熱呢，真係冇乜鋪頭開啊。咁我原本呢諗住喺呢度買嗰個零食鋪嘅，咁啊但係呢，佢嗰個零食鋪呢冇開喎，由於咁啊我哋就直接返咗呢個酒店啦。嚟到我哋今晚呢個5星標準嘅君創世紀酒店，咁啊大堂喺6樓㗎，所以呢，喺地下上咗嚟之後呢，就可以攞房卡，然後去睇下間房先。咁啊感覺上呢，都係叫 OK 唔錯㗎，起碼呢，佢都唔係話特別殘舊啦，雖然都係屬於有歷史㗎啦呢間酒店，咁但係殘呢，亦都唔係話好殘，但係呢，就即係冇乜設施下嘅都 OK 啦，瞓1晚。咁佢廁所比我想象中唔算細㗎啦，起碼呢一個位呢都幾寬敞啊，咁啊啲嘢都叫做 OK 普通啊。咦，我留意到佢個杯個花紋幾靚，好似對嗰啲英式 feel 喎，嗰個杯真係唔錯啊，個餐具。咁啊，廁所呢都算係光猛㗎啦，算係唔錯啦。再睇下房嘅內部先啊。咁啊，今日呢就同一個 auntie 瞓啦。咁呢，佢個床呢都 OK 喎，佢唔算細㗎啦張床。雖然呢個廁所係有磨砂玻璃，可能會透光，不過呢，我哋2個呢就冇乜所謂嘅。咁所以呢，就算開燈唔開燈呢，我哋都 OK 嘅。咁啊，唔係話太過殘眼，我都覺得可以㗎啦。咁啊，設施都算唔錯啦，嗰啲凳啊，嗰啲都設施係 OK 嘅。咁啊，叫做乾乾淨淨啦，合格嘅，對我嚟講都算係舒適嘅。最緊要呢係個冷氣足夠啊。咁啊，當然啦，一開始入房嘅時候呢，如果唔係個職員呢幫我哋插咗張卡呢，我可能就會比較熱啲啦。咁但係都係差唔多噶啦，大陸嗰啲酒店。咁啊，但係有一個少少嘅問題，就係佢個床邊呢兩邊都係冇呢個嘅叉電嗰個位啊。咁個叉電個位呢，就喺呢個床尾，即係電視機嗰個櫃嘅隔離，就係得1個2個都唔多㗎。佢係得個2、3個，即係如果比一般嘅酒店係比較少，但係都叫做有啦。雖然唔係好方便，不過算啦，唔緊要嘅，都 OK 啦。咁啊，至於佢周邊嘅設施，佢係冇泳池，都冇呢個健身室嘅。咁啊，一齊出去行下先。正喺樓下呢，就係有呢一個嘅中山利和廣場，同埋自己呢一個嘅君創世紀嗰個酒店嘅廣場，都係一個細嘅商場。咁啊有2間超市啦。咁我哋未食飯呢，我哋就行下先啦。今晚嘅話呢，係自己食自己啊。咁啊，所以呢，順便呢，我哋就行街之餘影下相打下卡啊。跟住之後呢，就去睇埋今晚有啲乜嘢。
我哋咧揀咗呢間叫小菜園啊，咁啊老人家比較多啊，我哋呢一團即係唔係我哋呢一組啊，咁啊所以咧大家都中意食一啲偏中式啲嘅小炒啊、小菜啊咁樣嘅。咁我揀呢一間咧有辣有唔辣啦，咁啊啱晒佢哋一班嘅年長嘅哥哥姐姐，咁啊啲餸都唔差㗎，嗰啲服務咧真係好好啊，咁所以咧都好難怪咧而家個個都中意北上啊，咁啊真係香港嘅服務又有時態度真係爭啲，咁啊需要改進下啦嚇。咁啊，跟住第二朝早咧嚟到我哋朝頭早啦，咁今日陽光都幾猛烈啦。如果只要我覺得啦嚇曬咧都唔緊要嘅，只要唔係行公園餵蚊嗰啲咧，我都覺得 OK 嘅。咁啊，陣間食完早餐咧，我哋仲會有一個行程嘅，咁啊稍後再繼續睇下。嚟到我哋嘅早餐時間啦，哇！一入門口有個大魚乾。因為有個龍吐珠喎，係咪叫700啊？冇記錯，好似叫700啊！我啊自己幾中意睇魚嘅呢排，唔知點解上集已經講過好中意睇魚。好，一齊睇下個早餐先，有個呢個蟲草花雞同白粥啦，跟住有少少麵包啦，咁都 OK 嘅。你話佢係咪一啲好豐富嘅早餐？如果對於我平時淨係食碗麵嚟講呢，佢一定係好豐富嘅。咁啊啲嘢雖然都係比較普通一般啦，咁但係我覺得，反而都係 OK 啦，唔錯嘅。即係呢，佢呢個唔係話好貴嘅團費呢。咁我覺得咧呢度食嘅嘢，你就算話冇乜嘢食啊，普普通通啊，我都覺得冇問題，因為1分錢1分貨嘛，好老實講係咪先？咁你唔係話收好貴嘅嘢，我覺得呢個佢係值呢一個價嘅，我覺得係非常之接受咯。咁當然啦，各人有各人嘅口味嘅。不過呢，佢就呢度就有少少乜嘢啦，因為佢個熱水呢就唔夠熱啦，而且呢，佢嗰啲飲品呢，我都覺得唔係好得，因為我撳出嚟呢，我明明撳嗰個粟米汁啊。跟住，但係佢出咗滾水，唔係出咗清水咁啊，算啦。可能佢未準備好，跟住最終我都係飲翻啲熱茶，即係佢啲熱茶都唔熱嘅，不過算數啦。係紅茶比較穩陣啲。咁佢咧熱盤嘅話咧，佢都會有我諗大概10樣選擇 ，OK 嘅，對我嚟講唔係話即係太高要求，可以啦嚇。我自己咧就唔係好中意食熟蛋，所以就叫佢整咗隻太陽蛋，好似隻鴨啊，好搞笑。咁啊，仲有其他嗰啲五穀雜糧啦，都 OK 嘅啦。一略略咧睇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出發啦。11點鐘啦，準時出發啦。咁啊，今日咧有2個嘅行程點啊。第一個行程點咧就係呢個嘅廣華悅啊，係一個上次已經嚟過嘅餐廳啊。咁啊，對佢啲口味都覺得 OK 嘅，而且咧你睇下又有呢個嘅炆鵝啊，呢個係碌鵝嚟嘅，跟住又有燒鵝啊，亦都有呢個炆雞啊，有魚啊。哇！呢個燒鵝真係非常之正啊，柴火燒汁。哇！跟住佢又好 juicy 啦，啲肉又好甜甜地啊，脆卜卜啊，真係好食嘅。跟住之後呢，亦都會有人嚟服務你啦，幫我加嗰啲汁啊，嗰啲係咪鹵水啊？跟住係啦，同埋仲會有服務啦，幫你去錄下呢啲嘅腐竹啊咁樣。我覺得呢，佢哋嘅服務係非常之好㗎，呢間餐廳。咁啊，仲會有啲生果啊，咁樣環境呢都非常之唔錯啊，坐得好舒適啊，大家都食得好開心。咁啊，同埋味道真係非常之唔錯。嚟到第2個站呢，就係呢個小欖嘅康公寓，都係行程中最後嘅一個站啦。咁啊，都係俾你打下卡啊，影下相啊。我個朋友呢話附近呢會有一個嘅博物館啊。咁啊，如果下次呢再有機會嘅話呢，我都會叫佢帶我去呢個博物館度睇一睇啊。因為今次呢，淨係可以匆匆咁樣喺度影下相啊。嚟到呢個小橋流水啦，都係主打之一嚟嘅呢個景點。咁啊，點都要喺度打翻張卡啊，影下相啊咁樣。近排好中意睇下魚，我覺得呢啲錦鯉呢真係非常之靚，而且呢，佢好大條啊，養得真係好靚啊，啲水呢都算係清啊，覺得真係個環境係非常之唔錯啊。雖然呢係天氣比較炎熱啊，咁但係我覺得呢，呢個呢叫做有啲嘢影下，有啲嘢睇下嘅行程呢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。
咁啊，條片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啦，免費訂閱我啦，撳埋隔離個鐘仔啦。想講嘢可以留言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